喺 Water Space 後邊101街夾105 Avenue 有一間好有特色嘅港式餐廳，風騷港外城今期食 ED 就係介紹下呢一間餐廳，叫做101 Bistro， 主打鐵板餐、私房菜同埋新派粵菜，港式奶茶、炒粉麵飯一應俱全，仲有附設停車場，提供大量車位俾食客添。不如我哋聽下 Ronald 講解下點解佢要開呢一間餐廳。首先，我覺得呢度好似冇乜餐廳好主力咁做呢個鐵板餐啊。咁就同埋呢一個鐵板餐呢，有好多唔同香港人唔同年紀嘅回憶嚟嘅。你哋最受歡迎、最好賣嘅係邊幾樣啊？比較 popular 同埋好多人會嗌嘅呢，就係我哋嗰個招牌黃金炸豆腐、焗豬扒飯啦、焗雞皇飯、鐵板梗係最 popular 啦，鐵板梗係。我哋風騷港外城團隊一場嚟到，又點可以唔嗌嘢食啊？ Jackie 就叫咗雜扒鐵板餐。正，唔該你。哇，會唔會大咗少少咧？都幾香喎！哇，有 feel 有 feel，唔錯唔錯呢個。我好食喎呢個有 feel。油而不膩，一個字正。哇！呢個加埋蛋飯，香港人就好中意。我話你，個焗豬扒飯好有茄汁味，同埋好似好多芝士咁咯。睇下有冇食先。扒好夠腍啊，同埋咧好有芝士味。豆腐個皮非常之脆，入邊就好滑溜，正。咁我哋個 party room 咧就起碼可以容納3至40人嘅，咁就歡迎你哋或者啲生日 party 啊、結婚啊、各樣啊咁樣，咁隨時可以打電話落嚟同我哋聯絡，咁啊安排你哋睇下你哋想食啲 buffet 形式啦、散嗌啊。即係任何嘅選擇都可以。最特別咧就係我哋間房咧，除咗你普通坐低食嘢、傾偈、飲酒，我哋有埋卡拉 OK， 我哋連麻雀台都有㗎。其實咧，我哋嘅私房菜咧就有好多元化嘅。咁依家呢啲咧，你見到嘅咧就係新年嘅時候咧就出嘅菜單。咁菜單佢定咗係咁樣，但係譬如客人有特別嘅要求，又或者裏邊有1-2個嘅餸菜佢想改嘅話咧，咁阿師傅都會因應個客人嘅要求而去更改嘅。咁你話價錢方面，咁其實都會有啲平有啲貴嘅。咁譬如你豐儉由人啦，咁譬如通常都會係大概50蚊、60蚊，咁可以客人亦都俾個 budget 出嚟，咁跟住師傅再去寫一個菜單俾佢，咁啊同佢度身訂做。咁因為咧私房菜嘅定義係我哋個師傅咧係特登翻嚟就為咗嗰一餐去煮嘅，咁所有前期嘅準備功夫啊、心機啊，都係特別淨係煮嗰一圍嘅菜，咁個心機都會係即係好值得人欣賞咯。而我哋依家呢個師傅咧，其實佢係香港過咗嚟幾年嘅啫，咁所以佢嘅口味啊、
擺盤啊，或者佢嘅手法啊，都會係比較接近翻香港近年嘅特色啦。咁但係譬如或者有一啲懷舊嘅菜咧，咁亦都客人可以提出，咁師傅咧都會盡佢嘅能力去做嘅。咁譬如之前有呢個懷舊鍋貼小糖菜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懷舊菜啦。譬如你見到會有個新派流沙菜螃蟹，咁其實菜螃蟹就係一啲比較傳統嘅菜式，但係佢會加咗少少佢自己嘅 idea 落去，而係有少少改變嘅咁樣咯。大家喜歡今集節目嘅話，請你訂閱我哋，撳埋個鐘仔，我哋下集再見，拜拜。